好緊張。因為之前一路以嚟都冇諗過咁緊張嘅，但係突然之間就好緊張，可能呢個 moment 可能真係好快到。同埋突然之間好感觸咯。因為我之前一路都冇諗過話有咗嗰個想喊嘅衝動，我覺得我一路都會成日都係喺度笑嘅，但係一坐喺度，而家準備係換衫出門嗰陣時就好感觸，突然之間有啲湧上心頭。有啲好夢幻嘅故事同你講，會唔會要人話你？太開心我哋。一說歸美，二說的兩樓太美，三說的一聲問候。Cheers！恭喜！謝，多謝。每個應該係500蚊美金咯，500蚊港大概美金就最好啦，嗬，係咯。你哋班伴娘咧唔使擔心，我準備好晒啦，checkbook都準備好晒啦，要幾多有幾多。喂，姊妹開門啊！喺度。呢位啊，犀利嘅。約咗 Wendy 去我哋銀行，諗住介紹俾阿 Lincoln 啊。咁啱佢嚟銀行揾我嘅時候呢，啱好呢，我有客人。點知呢，呢個時候呢，阿 Way 呢咁啱就送佢嘅客人出門口，咁啊見到阿 Wendy 坐喺度，就好有禮貌咁樣去打招呼啦。到我送我嘅客走咗之後，再出去揾阿 Wendy 呢，我已經見到佢哋兩個喺阿 Way 嘅 office 嗰度咧，有傾有講，好似識做，仲耐過我識佢哋咁啊已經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因為良緣咧係天注定㗎。Wendy，我愛你。今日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，長久以來，你係我嘅夢想，都係我禱告嘅內容。你不但只係我嘅喜樂，都係我嘅感恩。感謝上帝，讓我有呢個機會同埋呢一個福分，願你白頭到老。Lincoln，上帝揀選你做我嘅丈夫，呢個係我嘅禱告，都係我嘅渴望。因為對你嘅信賴，我願意信服你，就如同我信服主一樣。我承諾做一個信服你嘅太太。